今日係年初11，亦都係公司嘅 CNY celebration， 所以今日我帶住我嘅女彤彤一齊嚟參加。佢可能唔明白乜嘢係事，乜嘢係美麗，但係我好希望佢可以慢慢睇到呢個世界上嘅樣，睇到努力嘅人，睇到不定進步嘅環境，睇到一個一個向前行嘅平台。我哋要知道下一代嘅眼界唔係人哋俾嘅，係父母慢慢帶佢哋了解而闖下睇下。我感受到最深嘅就係呢個世界上已經慢慢咁改。點解咁樣講 ？AI 已經改變咗我哋嘅命運。我哋可以選擇原地踏步，亦都可以選擇俾自己變得更強，行得更遠。我努力唔係因為我為咗我自己，希望有一日佢會睇到我嘅堅持，有更高嘅地方，而且可以企到更大嘅世界。令以樂唔係一個重複嘅一年，而係帶住佢一齊行向更遠嘅一年。